research question 要話俾人聽咧，個群體嘅對象係好清晰嘅，係啦。嗱，通常咧，如果要出 research question 咧，你會見到啲文章會咁樣寫嘅 ，the search is guided by 呢一個咁樣嘅 research question， 係啦。所以你嘅 search strategies 咧，呢200字第一句咧，你係應該要話咗俾人聽咧，你嘅 research question 係乜嘢先嘅，明唔明啊？咁 research question 咧，通常有個特點嘅，就係你要話俾人聽咧，究竟你係個揾嘅嗰個目標係乜嘢？例如頭先講嘅，死啦！我 delete 咗，係咪 delete 咗咧？好啦，假設如果我哋用呢幾個英文字符，假設我哋用呢幾個唔好咁困難添啦，鏟走啲字。好啦，就咁睇呢個，我哋頭先講嘅呢啲 search term， 你覺得究竟個 research question 係乜嘢？先至會引申有呢啲 search term。嗱，其實 P 係解咩嘛 ？P 就係嗰個羣體啦，係咪啊？嗰個羣體。I 咧就係解 intervention， 即係嗰個介入，即係嗰個自然介入，係啦。然後咧 C 我哋唔好理佢先，係啦。C 咧如果係 comparison 咧，就通常都係另一個介入，或者可能係 I 咧，可能係一嚿嘢，係啦。例如可能係群體咧，假設我用翻食雪糕嗰個做到嚟做呢個嘅示範咧，你會明啲嘅。P 咧可能就係咧，你想調查下食雪糕嘅人。I 咧就係天氣熱唔熱，天氣熱。個 C 咧可能係有優惠，係啦 ，7 買夠100蚊有7折，好嘛？咁然後個outcome咧就係咩啊？就係當日嘅雪糕嘅銷量啊，好嘛？佢係一個指標嚟嘅，係嘛？嗱 ，P 咧就係中意食甜嘢嘅人，假設 P 就係中意食甜嘢嘅人 ，I 咧就係嗰個天氣熱嗰個溫度，個 C 咧就係嗰個七仔有冇做7折一啲 promotion 嘅策略。然後個 O 咧就係嗰個雪糕嘅銷量。假設你想做一個咁樣嘅研究，咁你覺得你嘅研究題目其實係乜嘢啊？如果你要問一個問題，訂立一個研究嘅問題，其實你將頭先嗰幾個字全部串連埋一齊就係㗎。睇到自己個頭喺度喐嚟喐去。嚇！唔係，雖然我覺得叻落緊啦，其實我好奇啫，我純粹好奇問下你，因為我見到我個頭喺度飄嚟飄去，好得意啫。同埋我純粹覺得你翻去應該未必會完全唔知啊！你想翻去重溫係咪？有冇人？我頭先有冇人？如果有4個 keywords， 中意食甜嘢嘅人，天氣，七仔有冇做呢個嘅銷售策略，同埋呢個雪糕嘅銷量，你覺得研究嘅問題係乜嘢？如果你要用一個問句去問呢一樣嘢？common sense， 簡單啲去諗先，唔好諗太複雜。你想研究啲咩咧？如果你有呢四樣嘢喺手，
你覺得一開始究竟咩嘅人問一條咩嘅問題，先至會有呢4個關鍵字？雪糕嘅銷量會因為非常好，非常好，咪就係因為你想知道下究竟咩原因會令雪糕嘅銷量提升咯？喺邊一班人入邊啊？中意食甜嘢嘅人入邊，究竟咩原因會令到雪糕嘅銷量有提升？或者好 specific 咁講，可能咧，如果你有個 C 嘅話，就係你想睇下究竟天氣熱同有冇一啲 promotion， 即係有冇一啲宣傳嘅策略，究竟呢兩個因素邊個會影響大啲？冇錯啦。嗱，首先你想揾嘅就係究竟呢兩樣嘢都會唔會對中意食甜嘢嘅人點樣啊？去買多啲雪糕食，係咪啊？你都會想知道下嘅。但係你亦都同時再更加想知道，當呢兩個同時比較嘅時候，究竟邊個係勁啲？係嘛？O 唔 OK 啊？咁所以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唔好諗到咁複雜。其實冇咁複雜㗎呢件事。所以如果你睇翻我呢個，你會覺得個 research question 係乜嘢？嗱，你而家有3個 keywords 啫，簡單過頭先啦。第一個叫做抑鬱症，第二個叫做CBT 嘅治療啦，你哋唔好記個名啦。CBT 嘅治療，行為認知治療，然後幸福感。咁你會想問咩？呢個問題。CBT 對於患有抑鬱症嘅人，會唔會影響到佢哋嘅幸福感？或者會唔會提升佢哋嘅幸福感咯？因為你做治療嘅，你梗係想佢點啊？幸福感正常會有一個方向啦，係咪啊？即係你會想幸福感高啲㗎嘛？照道理啊，係咪啊？咁其實個問題就係咩啊？咪就係你想睇下究竟呢一樣嘢喺呢個群體入邊，究竟會唔會對呢一個你想知嘅嗰個目標有一個變化咯？其實雪糕同埋呢一個都係同樣道理啫嘛，你唔覺咩？其實個規則就係個 I， 你想知道個 I 喺個 P 身上會有一個點樣 O 嘅作用，明唔明我意思啊？其實條 research question 出咗嚟㗎，究竟天氣熱會唔會同一班中意食甜嘢嘅人，佢買雪糕嘅嗰個動力係有關聯提升嘅咧？咪就係個 I 對個 P 嘅 O 嘅影響咯。其實個 research question 咪就係嗱，要搞清楚呢一樣嘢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咧喺我哋 research 嘅世界有樣嘢叫 IV 啊，一樣嘢叫 DV。IV 嘅意思就係即係我嘗試喺一個實驗入邊咧進行改變嘅部分，係啦，即係我係調節嘅部分。而個 DV 咧就係咧，究竟我隨住我調節嘅嗰啲嘢咧，究竟出嚟嘅嗰個產物咧會有咩嘅變化？你可以咁樣簡單少少去理解先，概念上，好嘛？咁所以其實咧唔係咁難嘅呢件事，真係唔係咁難。其實你哋做得到嘅，好嘛？其實我呢啲咧換咩都得㗎，但係其實你記住公式咧就一樣嘅啫，都係咪就係講嚟講就係究竟你想知道嘅嗰一樣嘢，例如園藝治療，究竟園藝治療喺一班認知障礙嘅照顧者身上，能唔能夠減輕佢哋嘅壓力？假設你問呢條問題，個 P 係咩？認知障礙嘅照顧者咯。個 I 係乜嘢啊？園藝治療咯。個 O 咧？唔係減低，冇減低，係壓力，係壓力。但係當然啦，減低就
你已經預設咗，其實係好嘅，即係喺個 research question 入邊咧係好嘅，喺個 research 嘅 question 入邊咧，你已經點樣啊？指明一個方向，但係你 search 嘅時候咧，我哋多數未必會納入個方向喺入邊嘅，係，即係如果做呢個咁樣嘅 search 嘅話，係，咁我哋就會淨係可能寫 stress 啦，係嘛？如果 stress 係填咗第一格，第二格你可能會填咩啊？有咩唔同嘅字都係形容緊壓力啊？pressure 可能係唔知會唔會揾到，雖然有啲諗闊啲類近嘅字，可能 emotion difficulties 會唔會啊？即係一啲情緒上嘅困難，係咪？都可能類近啦，係嘛？咁其實成件事咧就係咁嘅啫 ，O 唔 OK 啊？嗱，再嚟多個，例如呢度填咗 university students， 呢度填咗上堂講嘅internet based 嘅 intervention， 即係網絡為本嘅介入治療。然後個 O 咧，上一次個同學仔好似係想知佢嘅精神健康，係啦，都係同幸福感啦，類似係幸福感。咁你個 research question 會係問咩？咪就係究竟網絡為本嘅治療對大學生嘅嗰個幸福感有冇變化咯？或者如果你一早就 search 定一個方向，就係例如增強佢哋嘅幸福感，或者增強佢哋嘅抗逆力咯，係嘛？O 唔 OK 啊？200字咧，其實今晚應該綽綽有餘喎，照到你，係咪先？應該綽綽有餘。不過前提係你要諗清楚究竟你自己想做咩咯。O 唔 OK 啊？想做咩嘅主題 ？O 唔 OK 啊？阿 Sir 今晚真係手把手咧，教你哋寫咗個200字出嚟啦，好唔好？係啦，真係捉住手仔呢啲叫，唔係講笑，係啦。咁咧，你哋就趁而家咧，即係趁呢一兩日咧，你嘅嗰啲記憶咧，仲係即係都叫做仲記得咧，咁咧你就好寫落去啦，係啦，即係我知道好困難嘅呢件事對你哋嚟講，但係可以就盡快寫落去，係啦，趁你仲有少少記憶，係。好嗱，咁我哋再一次咧去睇下咧，究竟嗰個 JBI 或者係嗰個 CASPER 係點樣用啦，好唔好？嗱，再一次阿 Sir 講咗無數次㗎啦，記住，第一件事就係呢一個 appraisal 咧。頭先好似有嘅，好啦，嗱，記住，除咗個 search 之外咧，其實你仲可以跟佢咁樣咧寫多啲嘅。好，其實仲可以寫啲咩咧 ？search strategies。其實咧 ，suppose 咧，你應該要話俾人聽，根據你上邊嘅嗰啲 searching， 即係你例如你去咗呢3個圖書館啦，揾咗啦。然後咧，你打咗啲 keyword 入去啦，然後 set 咗一啲 peer review 啊 ，set 咗時間啊 ，set 咗語言之後咧，總共究竟用你咁樣嘅方法咧，會揾到幾多篇文？嗱，你第5個應該要打一樣嘢嘅，就係咧，你總共咧根據你嘅呢一個咧，根據你嘅嗰個搜尋咧，
究竟總共有幾多篇文出咗嚟？明唔明？即係例如你喺晒info，你揾咗20篇文，即係打完啲 keyword set 好咗你啲規矩之後，你喺晒info咧出咗20篇文出嚟，然後咧你喺呢個嘅 matline， 你打翻同樣嘅 keyword set 翻同樣嘅規矩，出咗30篇文出嚟。好啦，咁你第一句應該話俾人聽乜嘢啊？有總共幾多篇啊？如果用頭先個例子就係20加30，50咯。係啊，咪就係要第一句就要同人講，哦，原來有50篇咧文章係出咗嚟嘅，係啦。嗱，其實教緊你哋寫㗎啦，個200字，係啊，其實教緊你哋寫。你第一句咧就應該要話俾人聽，總共有50篇文咧，即係唔一定50篇啊，我亂作㗎咋，50呢個字，OK 啊？總共有幾多篇文咧出咗嚟？好啦，然後咧，通常個行規就係咧，你要話俾人聽咧，究竟呢50篇文入邊咧，會唔會有相同嘅文？例如你去2間圖書館，一間係標籤自己叫做 healthcare 嘅，另一間圖書館標籤自己係做 social service 嘅。你覺得呢2間圖書館有冇一個可能性就係，當你去揾一啲心理學相關嘅書，有冇機會呢2間圖書館都咁啱有埋嗰本書？合理啊，係咪先？好合理啊！一邊係做呢個嘅醫療護理嗰方面嘅，另一邊可能就係呢個嘅做社會服務嘅，同你哋讀嘅嗰個而家讀緊嘅嗰個課程一樣，係嘛？然後咧，你走去揾一本書，嗰本書係關於精神健康嘅可能，咁你會唔會覺得嗰2間圖書館都有機會買呢本書精神健康嘅書？好合理啊，係咪先？你喺呢2間圖書館分別都揾到呢本書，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要話俾人聽一樣嘢嘅，就係我哋咧，首先第一樣要話俾人聽咧，就係我喺每一間圖書館分別究竟根據我哋 set 嘅嗰啲規矩，分別究竟揾咗幾多本書出嚟。然後第二句咧，我哋要話俾人聽咧，喺我哋分別呢啲圖書館入邊揾出嚟嘅書，佢哋究竟有冇重複嘅書？明唔明我意思啊？所以點解咧，我會勸你哋咧，一定要用多少少 search terms， 點解一定要用多少少 keywords， 又或者要用得精準嘅 keywords？ 你諗下，你 search 一個圖書館，可能佢係嘔差唔多50-60本書俾你，然後你再 search 多一個圖書館，佢再嘔多50-60個本書俾你，其實你本身要 screen 幾多？你可能要 screen 100幾本書喎，係嘛？你 screen 100幾篇文嘅喎，係咪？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就係咧，點解要將頭先嗰啲嘢寫得咁精準，盡可能寫得咁精準，然後令到你出嚟嘅嗰個數量咧，要係合理嘅，即係又唔好得翻2本咁樣，係嘛？又或者得翻3本嚇，合理嘅數量，然後咧。你要首先去睇下，究竟你揾嘅呢啲圖書館咧，佢哋出嚟嘅嗰啲書咧，有冇重複嘅？有重複，你會唔會睇2次？唔會啦，應該係咪？咁所以你喺未睇之前，你就咁睇個封面你就知啦，佢哋係咪重複？係咪先？咁你已經點啊？將其中一本篩走佢咯，好嘛？咁所以點解你會見到佢咧？第一句劈頭第一句就係話俾你聽，總共佢揾咗幾多篇文出嚟啊？130，但係結果有39篇係點樣啊 ？duplicate， 知唔知 duplicate 點解？重複嘅，係啊，所以你哋可以認低呢個字去攞嚟用嘅，即刻講我聽，係啊，我都有句啦，你哋唔好問我之後，我先捉住手仔教。點樣寫㗎啦？同埋咧，其實你哋影咧，我覺得你哋翻去都唔知，其實自己影咗啲咩翻屋企喎，成日覺得真嘅。其實我真係咁諗嘅，係。但係點都好咧，你影就影啦，咁樣係。咁啊嗱，記住啦，之後咧，我哋然後咧，
再會同人講130減39，即係剩翻幾多？100減咩啊？130減30即係等於幾多啊？咩啊？100咯。係咯，100咯，跟住然後100減9即係幾多啊？91咯。係咯。啊，好啦，咁喺91篇入邊，佢最尾又篩走幾多啊？13篇。佢13篇呢13篇篩走嘅係點樣篩走啊 ？After reviewing the paper titles， 咁咧佢咧呢度就冇寫得好清楚嘅。究竟點解佢睇完啲題目之後咧，呢13篇要掉走？係啦，佢冇寫得好清楚嘅。好啦，然後去到下邊啦，我哋會知道咧，佢講咧 abstract reviews were then conduct on the remaining 78 papers。係啦，好啦，然後佢咧就講咩啊 ？abstract 係乜嘢？知唔知 ？abstract 知唔知係咩？一篇文咧，嗱，一篇文呢個叫乜嘢？標題題目啦，係嘛？然後呢個叫乜嘢？其實呢一堆你覺得係咩嚟啊？咩啊？簡介咯，冇錯咯，就即係你接下嚟要寫嘅嗰幾千字嘅一個雞精咯，精華版咯，係嘛？好啦，咁所以即係話佢呢幾個學者揾咗啲文之後，然後好啦，揀下，剩翻78篇啊。然後喺78篇入邊咧，佢哋揀走咗53篇喎。當佢哋睇咗咩啊？睇咗啲 extract 之後，佢哋篩走咗53篇，即係咩意思啊？佢哋睇咗78篇嘅精華，然後佢哋發現點啊？有53篇講嘅嘢都係根據嗰啲雞精濃縮嘅雞精，都係點啊？唔啱佢哋用嘅 ，O 唔 OK 啊？咁所以你要寫咩啊？好啦，你要寫第一，你去唔同圖書館分別揾咗第一句寫咩？你去唔同圖書館分別揾咗幾多本書出嚟，係嘛？好啦，跟住第二句要寫咩啊？呢啲圖書館同圖書館之間揾出嚟嘅書，佢哋有冇重複嘅？有就點啊？踢走佢咯，係嘛？好啦，然後你再剩低嘅全部，你會唔會下下都成本書睇晒話？會。首先你睇咗咩先啊？一本書，梗係書嘅標題先啦。好啦，你睇咗幾多篇啲標題之後，又揾到幾多本？你點樣啊？嗰啲都係唔要嘅，唔再係重複㗎，重複篩走一次㗎啦，啱唔啱啊？然後你睇一啲標題，可能你單憑標題已經知點樣啊？篇文係唔啱用嘅。例如你 research 頭先你揾緊究竟天氣熱同呢一個人會唔會食雪糕，即係雪糕嘅嗰個銷售量兩者之間有冇一個關係啦？唔係因果嘅關係喎，純粹有冇嗰個關聯喺度啫。咁然後你揾咗一篇咧，純粹係講緊雪糕嘅製作方法，咁你會點啊？就咁睇個標題就知唔啱用咯。但係點解會揾到嗰本書出嚟咧？可能因為本書有雪糕呢兩個字咯，係嘛？咁所以喺篩嘅時候，佢咁啱篩埋落去你嗰個，即係喺個圖書館入邊咧，咁啱篩埋俾你。但係你一睇個標題就知點啊？雪糕的秘方咁樣，你就知點啊？唔啱用啦，至少今次係嘛 ？O 唔 OK 啊？好啦，然後睇完標題之後再點啊？每一篇文都有佢嘅雞精濃縮版，然後你就點啊？通過打開第一頁入邊嘅嗰個雞精，睇擸一擸眼，你已經覺得有啲係點啊？都唔啱用嘅，所以最後咧，你咧應該只需要睇，記得你咧嗱，因為你哋份功課咧有少少唔同嘅。
所以咧，你可以話俾人聽咧，你睇完呢啲雞精之後咧，你揀剩幾多篇？你揀剩幾多篇？然後喺咁多篇入邊，你最尾選擇咗邊一篇？明唔明啊？即係可能其實呢25篇或者呢10篇咧，都係同你嘅嗰個 research question 咧係有關嘅。但係因為呢份功課咧，你唔係要做一個 review， 所以你無需同人講咧，你睇晒呢10篇嘅。但係反而係咧，你要話俾人聽，究竟呢10篇裏頭咧，你最尾揀咗邊一篇？O 唔 OK 啊？但係咧，你有一樣嘢都好緊要喎，你要話俾人聽乜嘢啊？你要話俾人聽乜嘢啊？你揀咗佢啦，你要話俾人聽咩？唔係，你10篇入邊揀咗一篇啊！你話俾人聽，我要揀呢篇，即係你而家有3個餐，你而家有快餐店有3個餐，有茶餐廳有3個餐，你最尾揀嘅 A， 你要話俾人聽點解啊？係咯，你話俾人聽點解咯，就係、你話俾人聽點解你揀 A 餐，可能係因為好食咯，可能因為平咯，係咪 A 餐可能平過 B、C， 係咪啊？又或者可能啱你食，或者本身你可能對食物有敏感嘅，所以唔食得 B、C 都得㗎嘛，係咪啊？所以你一定要咧喺你嘅嗰個 search strategy 上面咧，喺最後嗰段文字咧，嗱再重複多次，你首先要寫乜嘢？你喺唔同嘅圖書館分別揾咗幾多本書，然後點啊？有冇重複嘅？有就點啊？篩走佢。好啦，之後要點啊？睇標題，然後點啊？睇大綱，最後點啊？揀剩嘅嗰啲你就，然後可能你揀最尾咁樣篩下咧，最尾都剩翻12篇嘅喎。咁然後你點啊？揀咗其他篇，你要講俾人聽我揀咗邊一篇，然後你要話俾人聽乜嘢？點解我揀呢一篇？O 唔 OK 啊？O 唔 OK 啊？而嗰個原因咧，你一定要寫翻一啲點樣嘅原因啦？你覺得？冇錯，你梗係同人講，因為嗰篇文同我研究嘅嗰個主題點樣啊？係一樣咯，或者至少個目標或者可能個方向，整體嘅方向係好一致咯，係嘛？即係你想揾嘅嗰個答案，同我呢篇文都想揾嘅答案都係好相近，所以我咪點啊？揀佢咯，係咪啊？咁所以記住啦，又或者可能嗱，你可以耍少少手段嘅，我係覺得。例如你本身啲 search term， 我哋頭先好啦，我哋頭先淨係用咗呢幾個 search term 啫。我哋頭先淨係用咗呢幾個 search term 啫。好啦，咁假設你有5篇文出咗嚟，最尾5篇文出咗嚟，係啦。有3篇咧都係喺美國做嘅個實驗，然後咧有1篇喺香港做嘅，然後最後1篇咧可能喺西班牙做嘅，然後咧你會揀邊篇啊？咁你可以寫多個理由係咩啊？咩啊？喺香港做本地咯，係嘛？咁呢個都係一個好 strong 嘅 reason 咯。因為佢係一個 localized 嘅 study， 係嘛？咁你又可以寫少少字嘅咯，因應住呢樣嘢。O 唔 OK 啊？好。嗱，咁咧今日就真係教你哋做晒嗰200字啦。咁就
嗱，如果你見到咧，佢哋好正規嘅嗰啲手段咧，其實佢哋係會出一啲咁樣嘅圖嘅，係啦。如果真係做一啲好正規嘅揾資料嘅過程咧，佢哋係會出一啲咁樣嘅圖嘅。咁但係你哋唔會需要嘅，係啦，即刻放低，係啦。咁唔係嘅，咁其實如果你自己好想學一次嘅話，咁你咪試下做咯，係啦。但係純粹想話俾你哋聽咧，其實咧呢啲圖咧係等你咧啲讀者咧唔使去睇你啲字咁解嘅啫。因為咧你一睇佢幅圖，例如第一格，你知道啲咩啊？有冇人認得啊？有冇人認得啊？其實淨係睇第一格咧，已經睇到好多嘢㗎。冇錯，第一樣嘢即刻睇到，你揾咗130篇文，仲有咧重複咁快睇到，仲有一樣嘢，第一格啫，即係呢一格最高嗰格，你睇到啲咩嘢？冇錯，喺邊個圖書館出嚟咯？就總共有幾多個圖書館啊？4個，然後4個入邊咧，第一個就點啊？有48本書，第二個就有56本書，如此類推咯，係嘛？咁其實咧，純粹呢啲圖咧，多數係攞嚟真係俾讀者咧去好清晰，唔使睇你頭先嗰篇文咧，即係唔使睇啊，啲字唔使睇咧，其實就已經咧可以即刻一睇，哦，原來係咁樣嘅，係啦，即係原來咧你咧一開始就揾咗130本書喺咁多個圖書館入邊。然後咧，呢130本書咧，你就總共咧發現咧有39本咧係重複嘅，好冇？咁然後重複入邊咧就有91篇咧，你就叫做睇嗰個書嘅嗰個主題啦。咁然後咧就嗱，我成日覺得咧，你哋可以咧，其實咧你哋可以咧去睇下人哋咧，究竟參考下啦，我叫做參考下咧。見唔見到其實呢啲係咩嚟㗎？呢啲咩嘅主題？知唔知？嗱13，嗱91變78，即係證明呢個係點樣啊？篩走咗啲嘢啦，係咪？好啦，咁呢度91減78等於13啦，係咪？然後下邊呢一橛咧，你覺得係咩嚟㗎？唔關事，但點解佢寫出嚟嘅呢一對 ？Exactly 就係你要話埋俾讀者聽，點解喺91到78剩出嚟嘅嗰13篇你唔要嘅嗰13篇，點解你唔要咯？O 唔 OK 啊？咁所以你其實可以參考下，你唔使出呢個 graph 㗎，但係你可以參考下咧，人哋究竟點樣寫一啲唔要嘅嘢。其實都係一種藝術嚟㗎，係嘛？都係一種藝術嚟㗎。例如你見到呢個咧 ，family only 咩意思啊 ？female only。female 點解 ？female 研究對象淨係得女人，所以佢就點啊？唔要咯。點解佢淨研究對象得女人，佢就唔要啊？以偏概全，因為可能你一開始嘅嗰條 research question 係點啊？你係想知所有係啦，但係咧，如果你嗰個 research question 一開始講明淨係要女人咧，咁就點啊？要㗎。然後如果有一篇淨係做男人嘅咧，調翻轉你就會篩走咯，係嘛？又或者有啲文章，如果你一開始淨係講明做女人，然後你揾到好多男女都有嘅，咁點啊？篩走嘛都得喎。如果你喺一開始就點啊？講明你喺個 inclusion criteria 或者 exclusion criteria 講明，總之我齋女嘅啫，重女 OK，O 唔 OK 啊？一就重仔嘅，我全部都唔要嘅。總之有。所有總之我要單一性別嘅，我冇嘅。咁你可以講俾人聽喎，係啦，你可以講俾人聽。總之我淨係要依邊嘅啫，咁其實都係得嘅。OK， 好。嗱，記住啦，
記住啦，你哋咧 suppose 咧可以睇下人哋咧究竟係點樣去寫呢一啲exclusion criteria 啦，係啦，咁就可以即係叫做參考下咁樣。嗱，另外咧，阿 Sir 最後提多你哋少少一句咧，就係咧 introduction 咧，其實有一個好嘅寫法就係咩咧？你會見到咧，第一佢係點啊 ？dementia， 然後可能係睇下先啊，好啦，然後可能係咩 and dementia 啦咁樣，然後又 dementia increase the risk。其實咧，通常咧個 background 係會 cover 曬你 Pico 入邊嗰幾個主題嘅嘢㗎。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例如，假設我開翻，你會 expect 你喺個 background 一開始嘅嗰啲嘢睇到啲咩？講少少 depression 啦，講少少抑鬱啦，又講少少一啲可能咩係 CBT 啦，然後你又會講少少乜嘢啊 ？Well-being 係咩咯？係嘛？又或者究竟有抑鬱嘅人佢哋嘅幸福感係點樣嘅？所以你先至想知道嗱，老實就啦，咁你梗係一開始就已經點啊？已經知道點啊？有抑鬱嘅人佢嘅幸福感可能相對上低啦，係嘛？咁所以你嘅目標就係咩啊？你想睇下究竟依一樣嘢冇錯啦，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有抑鬱嘅人，佢哋去睇下會唔會加強佢哋嘅幸福感咯？咁你咪好順理成章就點啊？已經係一個 research question 咯，其實係 O 唔 OK 啊？所以其實咧，點解唔使寫 background 先嘅？我教你係通常咧，你係寫咗呢個先，跟住用呢個嚟咧寫翻倒推翻個 background 嘅，明唔明啊？其實你個 background 咧個次序咪通常都係 P。你諗下嗱，你哋諗下，其實個次序應該係點啊？你個 background 一定係首先寫個 P 先啦，然後你會寫而家嘅 O， 因為 O 係一個 outcome 嚟㗎嘛，係咪啊？咁你然後最尾就梗係想知究竟個 I 其實係一個點樣嘅嘢？其實係一個改變嚟㗎嘛，係咪啊？其實你就係想知一個改變對一個人喺某一個情況嘅結果會唔會有改變啊？個 I 就係你想做改變嘅事情，係咪？咁所以你個 background 個次序一定係先寫 P， 再寫 O， 最尾寫 I 咯。O 唔 OK？ 好，就係咁啦。好，咁啊，仲有冇電啊？夠電啦。夠。好。咁咧係啦，咁啊俾少少時間大家 consultation 啦。咁如果冇嘢要問咧，就希望大家有個 happy Friday 啦，好唔好？